阿超啊，同你介紹啊，三嬸啊，阿三嬸啱同個女喺加拿大翻嚟嘅啫。你好嘛？好，你好，幾好喎。好，阿女啊，我去叫啊，等我去叫下。Teresa，嚟，嗱，你睇下，真人仲靚過相啊，埋去。李生，你有冇去過加拿大啊？媽咪，阿超啊，呢位係 Seaman Fish 余思文小姐，呢位李志超。 Hello， 迪蓮。係。三嬸，阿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阿嫂啊。咩啫？好似係金魚缸睇金魚咁嘅。咁即係話嫂眼光唔好咯噃。冇。阿女啊，嗱，你呢次萬事都要忍啊，做得好好地啊吓。呢條係蘭壽司頭貴嘢嚟噶，你唔想咩？想，老虎家隻炮都想。喂，下次唔好啦。同我好好招呼余小姐，知唔知啊？吓？哦。三嬸啊，過嚟啊！哦，記住啦。入廚房幫我手啊！喂，加拿大嘅風景虛撇啊？唔錯，幾好啊，凍啲啫。有乜所謂啫？咪FIFA捽興佢啦！喺邊度 wet 到啊？冇啊，我得閒喺屋企啊，睇下書啦，聽下古典音樂啦。黃昏嘅時候同 Darling 去沙灘散下步啊。Darling，我 Darling 係隻住娃娃。點配得起啊？你咁斯文大方，真係世間少有啊！你過獎？一啲都唔過獎，我哋當差嘅。讀贏啊多過讀書，講粗口啊當唱歌，都唔理佢咩分，總之啊日夜不分，見蛙鬼啊多過見人，總之啊得閒就溝下女啊，練下車，打下人，揩下草啊，好話唔好聽，我哋陀炮嘅即係有排嘅爛仔啊！整啖啊！客咩氣啫你？整啖啦！唉，我差啲唔記得同你講，我自細個心願就希望能夠煲翻件老牛，咁就火燒旗杆，長嘆啦喂！咦，咩料啊？啱晒 key 啦，係啊，你早啲講啊，唔使我扮得咁辛苦啊。仲揸住杯酒做咩啊？毒飲冇癮噶嘛，猜拳啊！使死你啊！猜拳啊！四啊，六啊，六啊，八啊，八啊，九啊，九啊，四啊，四啊，九啊，九，四位啊，九啊，九啊，八啊，八，六啊，六啊，八四啊，六位，四四，八四，八啊，八啊，九啊，九啊，四啊，四啊，四錯，開超小姐，唔該。好嘢好嘢。叻唔叻啊，超仔？嗱，聽住啦。呢鑊嘢咧就名益你嘅，我有3間 supermarket， 2間餐館，1間餅店，錢就有啦，但係我唔係老牛啊。唉，嗱，大家都出嚟 wet， 錢銀就冇乜所謂，最緊要啲麻甩佬搞得我冧啊！好啊，有台型啊！妹無毒喎，再嚟過。再嚟啊！菜，四啊，六啊，八啊，八啊，九啊，九啊，三啊，四啊，四啊，八啊，八啊，九啊，六，你個死女包啊！我叫咗你要忍噶啦嘛，飲咗酒你就發家癲噶啦，翻到你又知死。三啊，四啊，八啊，九啊，張啊，六啊，開啊，清啊，草啊。口水契爺，我都話你硬嘢嚟嘅咧。六啊！